雷仲德除咗出名愛玩音樂，原來仲中意影相㗎。呢日佢就舉行咗個攝影展。雖然佢收藏咗幾萬張嘅作品，竟然一直都未同老婆梁家玉影結婚相㗎。係一個即係少咗一樣嘢咯，即係我哋冇影過結婚相嘅，係咯。咁而家又自己咁中意影相，我喺度諗緊有冇可能結婚相係自拍咧咁。我等緊某人嘅啫。係咯，係啦，咁咯。咁我諗緊，我度掂點樣可以自拍，咁我哋就會影㗎啦。咁我話要 fit 啲先喎。係啊，唔係我濕啦之後係咯。阿媽喺圈中有咁多巨星朋友，有冇試過揾佢哋客串做模特兒呢？我啲 friend 啲要求咁高，哇醜樣你唔好俾佢睇到添啊！即係但係有嘅，即係我中意同即係幫啲朋友影相嘅。最高要求係呢樣，佢咩嘢都係最高要求嘅，所有嘢都係啊，所以唔係成日影佢嘅，咁啊影過一張嘅啫咁耐，即係喺個台度，佢冇得話我嗰陣時，梗係可以任我影啦。咁但係真係影相，我咁耐影過一張相。Mark 嫂亦都大讚老公影啲相夠晒專業，希望喺40歲之前影翻輯寫真紀念，仲要由老公操刀咁話。